同埋呢個係中份啊，我已經食咗兩個。係咁啊，同埋已經俾老婆食咗2嚿牛腩㗎啦。呢度你仲可以打散工啊！司機多名55歲以下，6500蚊一個月 OK 啊！卸貨員即係搬下貨10個鐘一日。我買晒啦，咁我依隻靚啲喎。呢隻靚啲啊！係啊，呢隻靚係喎啲。。哇！呢隻靚過先人嗰隻啦。食蟹係要北方已經咁樣先至食得㗎，北方唔凍係唔食得㗎。觀眾大家好，我哋又開發咗個新嘅地方啦。咁呢度係叫咩話？海北村喺芳村嘅嚇，我大概只能講到咁啦。咁種花嘅呢度，我哋去食個牛腩粉先啊！有咩？冇晒啦，都係租出去停車嘅咧。我哋就去食早餐，去食牛腩河粉係嘛？哇！喺度斬樹喎，我哋喺呢度過去。度啊睇到塊路牌龍溪中路，再往前就海北一街。海北咧就係一個村名嚟嘅。喂，龍溪路嗰點解我哋平時開咗條咁闊嘅？係啊，唔知點解啊，我都唔知。食嘢嘅地方咧就喺呢度行入去，應該係前少少就到㗎啦。先頭其實我哋已經揸車入過去裏邊睇過啦。咁裏邊停車都幾惡搞㗎嚇，所以停翻先頭個停車場咯。除咗我哋想食嘢嗰度，都仲有好多。對面就有豬雜湯喎，呢邊咧就拉緊腸粉，係食翻我哋想去嗰檔咧，都工業區啊，所以咧外來人口多，咁啊租450蚊啊，450蚊一個租屋啊，地鐵口有啲遠啊，姐姐。都係隔離地鐵口遠有電雞噶嘛，係啊，而且租得啲屋嗰啲人咧，佢哋會喺呢度呢啲廠啊做工噶嘛，咁使乜離地鐵近啫係咪？咁啊離地鐵近啲梗係好啲嘅，仲見到有巴士添，207好似以前坐過喎，去邊㗎？去恒寶啊嘛。恒寶添啊，好似係啊，207係啊。咁啊，另外嗰兩部就未坐過啦嚇。我哋坐3個站啊，地鐵口咯。至於呢邊仲有個集市添，我哋食飽飯先至過嚟啊，係早餐唔係飯。都好旺㗎嗱，炭佬牛雜煲啊，好似我哋試過有一次夜晚開車經過。就係呢個位㗎，唔係好記得，因為夜晚黑啲嘢好旺嘅，夜晚黑嚟，即係佢哋有人做工啊，做完工呢度食飯㗎，就係咁咯。咁啊夜晚旺啊，呢度仲有個市場，勁啊！中英購物廣場我記得啦，係啊，中英購物廣場，好好記嘅名。度仲有個步行街喎，係啊，唔係後邊嗰個位，後邊個車停咗黐晒紙啊，違停啊！梗係唔好制啦，係咪？家姐啊刮花咗，咁點辦咧？我咪又問你啦嚇。咁靚個特斯拉，呢部仲靚啲喎。喺邊度？係捐窿捐啊！就係呢度啦。哇！天天有大腸喎嚇，牛腩咩食咧？咁啊，我哋食粉嘅牛腩粉啊嗰啲咯。大腸河粉喎，我想食大腸喎。牛雜雲吞，咩都有嘅。落好單啊！呢個真係全自助㗎嚇，自己寫單，睇住嗰度寫，寫完之後咧，咁啊自己寫幾多錢啊？你要幾多日？佢有分3個 level 㗎嘛，即係有8蚊、10蚊、5蚊、15蚊咁樣先算啦嗬。你自己寫，寫完之後咧。就擺低張單喺嗰度，數碼俾錢。自己做起牌子啊！係啦，咁如果係好熟嗰啲客咧，就會先老闆口講，就老闆娘就會話：我聽唔到啊，你行過嚟呢邊講啦咁樣，咁嘅都幾好。大概具體係咩位置咧？呢個叫西蒲村，啱先經過嗰個牌坊㗎啦。隔離叫東聯村，呢度附近有地鐵站嘅廣佛線龍溪站。其實呢個咧廣佛線啊，去翻上一集咧，我哋去嗰個沙縣市場咧，其實好近嘅啫，係同一條線嚟㗎。咁啊，仲有花鳥魚蟲市場，其實都係喺呢度嘅。
要認翻自己嗰兜粥嘅喎，老闆娘一嗌咁，你就要自己去攞㗎啦，唔係俾人攞咗㗎咯嚇。咁同埋有冇俾錢咧？嗱，喺記錄裏邊都有嘅，咁冇問題嘅啦。哇，10蚊嘅喎，咁大兜。咁大一兜。呢啲係生滾嘅，係啊。魚片瘦肉粥10蚊。哇！怕自己食唔到咁多，如果唔係豬雜粥好喎，係嘛？哇！係呢個係15蚊啊！係啊，15哇！啊！係呢個早餐就25蚊啊！你睇下喺真真嗰度幾多錢？一半咯，真係。價錢又係一倍咯，30幾咯。唔知食唔食到啊？食個粥先啦，好冇？老實啊，依阿老闆娘講到明，冇服務啊，自己去攞碗仔嘅嘢嚇。如果唔係你啊，邊有咁平？係啊，咪點有咁平？一兜都係牛腩，佢喺度數緊牛腩。鋪都係牛腩。我覺得你可以再攞多個碗，不落自己嘅碗食，因為未必食得晒。哇，好正，係嘛？好腍。老婆就試過啦，個牛腩好腍，我忍住先，等一等。佢哋啲食物就現場製作嘅，睇到嘅。咁牛腩梗係唔會現場製作，梗炆好先嘅啦，行入啲你要。係就要行入啲。其實門口都有幾間嘅，不過就唔夠呢間旺咯。而家係差唔多9點鐘啦，好多喺附近翻工嘅打工仔咪過嚟食份早餐咯。不過就有啲大嘅嗰份早餐啫。首先咧，個肉片咧就冇乜點醃過嘅，唔係嗰種醃到大晒嗰種啦。牛腸嚟。再嚟咧，仲有呢個魚片咧，好滑。我哋有啲黑晒。佢啲粥又好滑嘅喎，早餐食過呢個好啊。接落嚟咧就到牛腩河粉啦，老婆就話啲河粉好好啊。夾咗牛腩先。夾咗牛腩先，都幾多喎份量。好正。有2條菜嘅。好。同埋呢個係中份啊，我已經食咗2份。係，咁啊，同埋已經俾老婆食咗2嚿牛腩嘅啦。有好大。15蚊牛腩河係最細嘅啦，哦。大嘅係13，中嘅係10。大嘅咁咪成個面盤咁。係啊。唔係嗰種幼粉啦。第二就係個腩汁其實睇上去好濃，但係其實唔係好鹹㗎。好腍，有時有啲出邊啲牛腩都炆得唔夠腍。接落嚟試下牛腩，老婆就好滿意啊對個牛腩，係喎，真係好腍。阿老闆娘咧喺處理呢個牛腩河粉嘅時候咧，佢不落一格腩汁唔係好多，咁所以咧湯底唔會太鹹，但係又唔會冇味。然之後咧個牛腩係咁樣嘅，咁仲有水餃嘅，一落單咧現場包嘅，果然不錯啊嚇！份量又夠大，又唔係攞啲客家貨嚟胡混食客，已經想食豬大腸㗎啦，不過唔好啦，真係怕負擔太重。同埋個豬雜啊，啲豬雜牛雜都有，交警行過抄牌，好在冇停喺好在搞一餐啦，真幾好。份量夠大，味道好，咁咧就自己服務自己咯，係啊，所以個價錢可以做到咁平咯。真係好平，好平，未食過咁平啊！真係全市最平呢個。係啊，仲食到嘴舐舐，幾好味添。如果你係都有嘢詬病，個蘿蔔炆得唔係好夠時間，嗱，其他都冇嘢可以挑剔。啊，好
好飽喎。同埋佢話好飽，我哋食晒喎，仲要咁啊食飽之後自己執一執啲嘢佢搞個台面咁佢哋都係有其他工作人員嘅。其實佢其他嘅工作人員咧，主要就係做處理食物，因為佢想新鮮嘅。係啊，餃子有人落單先至包嘅，係啦。雲吞雲吞餃子嗰啲，餃子啊自己包，包括個粥都係叫後邊有人嚟淥嘅咁咯。不過呢度就好多貨車，租金比較平。可能係自己添嘅。開喺西華路，又唔會咁嘅價錢嘅。呢度仲有一間又係食早餐嘅喎，食完早餐先有力做工㗎嘛。又或者人哋已經做咗一輪㗎啦。邊似我哋咁樣瞓到晏咧？咁啊嚟到呢度，你仲可以打散工啊！司機多名，55歲以下，6500蚊一個月 OK 啊！卸貨員即係搬下貨，10個鐘一日，5000蚊一個月。執貨即係應該係快遞嗰啲話，我估5000蚊一個月，仲有請保潔添，仲有社保同埋年終獎喎。保潔都6000到9000喎，即係家政啊！係啊，8個鐘啫喎。係啊，即係可能即係搞衞生咯。搞衞生咯。係啊。香港。咦，又有一個公園仔俾當地啲村民喺度食飽喺度玩下細路咁嘅喎。咁你都幾旺啊呢一區啊！平啊嘛租金。係啊，平啊。租金平啊。咁又有啲工業區喺度發展下咁。佢呢度咧就位於咩地方咧？大概就係南海啦、廣州嘅交界嚇。呢啲交界嘅地方咧就最好㗎啦，即係兩邊都管唔到，甚至乎可以講係兩邊嘅便利又佔晒㗎喎。租金平得嚟又近廣州，咁啊做完啲貨咪可以拉去廣州咯。呢個係廣州嚟嘅更正，但係個南海好近嘅。嗱，你試諗一下，如果我係一個快遞公司，我要租個地方擺低啲貨，我好多嘅我啲貨，咁點辦咧？我可以考慮下呢度嘅嚇。又或者譬如好似之前同大家睇咁，我係服裝廠嘅老闆，我要生產，我咪嚟珠江新城租地方，我傻啊！我真係賺幾多未夠交租啦，整碗咁嘅，係咪先？咁啊喺呢啲地方租呢啲咪就係貿易啦。即係要做到好大數量。哦，佢意思係珠江新城，如果係有一碗咁樣嘅咧，就拼殺。係啊，好火爆嘅，都唔係啊！而家珠江新城有啲都好平嘅。但係要行遠啲咯。唔係，你冇咁嘅肉，我話俾你知咧。但係冇唔好食。好唔好食嗰個唔計，而係佢好多時嗰啲辣粉辣麵咧都有16蚊一碗，10蚊都有先。10蚊都有。齋嚟嘅，入邊咧有啲辣椒啊，咩炸豌豆啊咁樣。咁撈下撈下咁啊10蚊㗎啦。攞啲味料撈咁樣。但係你呢度一嚿嚿牛腩㗎嘛，大佬。冇錯。冇錯。我睇到我一個好喜歡嘅博主咧，西普啊，佢又講呢個啊，其實新功夫都好平嘅早餐，10蚊都做到㗎，不過係咁樣咯，10蚊真功夫，係咪？先唔好講味道先，真功夫啲味道都唔差嘅。8蚊先，8蚊食到飽啊！係啊，嗰兜咁大。係啊，你喺嗰度食個8蚊粥都得。400幾蚊租金嚇，嗰啲租屋。咁啊，嗰啲屋就唔係我哋觀眾可能翻嚟內地住租呢啲就唔會啊，好老實講啦，真係嚟做工嗰啲外來人口啊咁樣。你知唔知廣州啊？啱啱尋日我先插到，連續8年。8年。係最幸福嘅城市啊！中國內地。應該可能係中國內地，我睇唔到佢嗰個邊度停嘅，反正係最幸福嘅城市。佢係邊個標準？即係佢仲要全部一齊睇㗎嘛？定係包括世界定點樣樣啊？應該世界就唔會嘅嚇。你係咧有平又有貴，如果你係高端人才，你做生物科技嘅又得，機器人又得。咁如果我冇技術嘅想休閒嘅咁嚟啊，嗰啲做下家政又得，識揸車揸下車又得。如果係本地人嘅話，就可以又買間屋租出去俾人又得。就係呢個連續第8次中國最幸福感城市。係啊，即係呢幾個都得，佢嘅意思。反為冇北上。北京冇北京上海冇，因為咧深圳都冇，佢嗰啲貴啊啲物價，就係啲物價貴啊嘛。最幸福感城市。直轄區喎，呢度有。直轄區
嗱，我哋唔係直轄區嚟嘅，一個重慶都冇啊。天河區啊！天河區啊！咁我又唔係好覺喎，天河。咁唔係嘅。天河咧就活動多。佢係呢個雜誌社評嘅，咁都幾全面㗎啦，都嚇。其實你自己感覺都 OK 㗎啦，即係包。係啊，嗱，你未去過，我又唔知啊，係嘛？係啦，嗱，去過咁廣東省，係啊，下星期我哋會去埋最後一個地方嘅，就係梅州。咁啊，真係所有都去勻啦，所有地級市已經去勻啦。咁啊，有啲啊重重複複去過啦，各有各嘅好。如果單拎一樣出嚟，譬如話食牛肉火鍋咁，跟潮汕好啦，係咪先？咁但係如果你係綜合咧，又唔係嘅喎。咁啊，但係如果你話廣州咧，就樣樣都有。咁大嘅城市好難嘅。六邊形戰士啊！係啊，呢啲係村嗱，前少少有高樓大廈先由我嘅車咪停喺嗰度咯。好啦，我哋周圍行下啦，去行下街市啦。都旺啊！你睇上面嗰啲燈，到夜晚就開㗎啦，係嘛？豐和洋莊啊，呢度啊原來係，之前食過啦，係啊，可能係啊，係。呢度啊嘅各樣都真係唔錯啊，就係停車啊，我搞啲啦嚇，同埋啲車都幾亂嘅，咁都係咁噶啦嚇，冇辦法噶啦。咁你又要靜啊，又要熱鬧，咁你有乜可能啊？㗎係嘛？啊呢個海北市場中英購物廣場，我呢度仲有停車嘅，最之後停喺呢度啦。而家趁墟添喎，喺度賣衫，呢邊就賣水果，我買啲水果翻去啊！市場大就大啦，但係唔算話好旺啊，有啲鋪都未租出去同埋好多都冇明碼實價，不過我哋今日應該都唔會再西朗市場㗎啦。呢一個波嘅係咩咧？睇到啦，呢個係饅頭嚟㗎。一眼望晒我就係呢度會好旺添。不過個咧都唔係嚟生活啊，嚟做工啊，係啊，即係唔會喺度住啊定居嗰種咁嘅。所以長者會比較少啲。啲還是喺外邊買餸咧，係想買少少餸嘅，諗唔到唔去西朗諗唔到咁細嘅。呢度仲有集市，但係都同西朗比都唔係嗰個體量㗎啦嚇，唔係嗰回事。不過早餐檔就真多，咁啊講明啊，好多人喺度做工咯，後邊嗰啲咪租佢嗰啲屋咯，好多貨車出入，嗰啲廠啊，咁佢個砌好啲貨啦，咁要出㗎嘛，要叫架貨車嚟咯。咁同埋仲有對面有幾個阿姨喺度賣菜咯，咁啊去西朗啦我哋，反而外邊仲旺過裏邊。不過都係唔夠西朗多，去西朗有啲簡單啲嘅早餐檔咪咁咯。老婆提醒咗我啊嚇，之前我哋曾經嚟過呢度一個叫海北飯店嘅地方，不過當時係夜晚黑，我仲記得當時係好難揾位嘅，停車又艱難嘅。講明呢度附近啲當地人咧食嘅地方都係多嘅。呢個就係巴士站，真係喎，恒寶廣場可以去得到，一路行勻成個芳村，經汾水、石圍塘、珠江橋中山八咁去恒寶廣場嘅。我諗2個鐘得唔得咧？真係唔知。哇！至於下邊就係茶葉市場咯。再下邊嗰個就去地鐵站嘅，可以坐巴士嚟就去恒寶。廣州遊哇！坐到瞓醒幾覺啫，未至於嘅，都唔好近啊嘛。好近啊！佢要站停啊嘛，佢站多啊，站少嗰啲車先快㗎。其實路程20分鐘到嘅啫。係啊，如果真揸車唔塞車，20分鐘啫嘛，20分鐘啫嘛，嚇。但係你站停就耐啫嘛，咁咪當遊車好啫。睇下芳村咯。而家咧就去西朗市場啦，同埋先頭唔知點解停車唔使錢啊嚇，唔好考究啦。免1個鐘定免2個鐘？唔係啊，佢嗱充電就免2個鐘啊嘛，但係我哋都冇充到電。係啊，又充唔到。霸住晒。
我問過佢啦，嗰啲位有啲白。跟住免半個鐘噃，我哋都唔止半個鐘啦。係啦，應該係要收5蚊雞㗎嘛。係啊，好在冇停喺嗰度咋。係咧。8蚊喺嗰度。好啦，唔好講咁多啦，我哋去嗱咁啊，先頭我哋行到嗰度咧，就村裏邊啦，外邊呢度就企理好多噶啦條路，即係佢呢度就條路都齊整啲嘅。一村一出嚟啦。龍溪中路啊！哦，呢度就係龍溪中路啊！呢度龍溪中路。嗱，你停翻喺呢啲大廈底下。係啊。停喺村入邊啊，200蚊嘅。因為架車又唔係喺你隔離，你停咗喺你隔離，咁就食就唔怕啫。係咯，好在啫。好在。幾想話停嗰個位啊！嗰個綠色白色特斯拉後邊啊嘛，係啊。嗰度已經俾人貼咗200蚊。有一部特斯拉俾人貼咗啦，專貼特斯拉。唔關事。應該唔關事。佢係佢外地牌嚟㗎，佢係深圳啊。都係要貼㗎。咁啊，鏡頭左邊咧仲見到有阿姨喺度種緊菜添。呢就叫冇乜㗎啦，係咪？係啊，田園的生活。我估唔到免費停車喎。係。呢個好易喎。咁同埋好多人出去外邊都係有一部電雞，係方便好多嘅，呢個無可否認。咁你呢度佢梗係爽啦，又平。係，樣樣都平，住又平。樣樣都平。嚟呢度做工又多，近廣州啊嘛，啊唔係呢度就係廣州。啱先嗰啲工廠又多咧，跟住藥廠嚟嘅先頭嗰個。你做工啊，翻工啊，真係4000蚊夠你用啦。夠使咯。有少少似海珠區。係啊，海珠區後邊嗰啲咯。不過又未到中大嗰邊咁。又未有中大咁旺咁亂。嗰度最誇張，中大布克市場嗰邊啊，恐怖啊可以講。咁但係啲租又好租，嗰啲村民啲屋又好租嘅啫嚇。咁同埋呢度係有巴士啊，先頭我帶大家睇過。我左邊係曾教市場啦，咁啊梗係西朗市場好啦，去翻西朗市場。我哋而家去西朗市場。嗱呢個點講嘅咧？西朗市場咧周轉得快嗰啲。嗱呢個咧就係我哋成日所講嘅廣州，即係佢既會有現代化嘅一面嚇，珠江新城、天河又會有一種好似唔好講破敗啦，即係嗱好旺市井氣味，係咪？又有龍津路嗰啲百年洋樓，係啦，又有東山口嗰啲洋樓，而且佢後邊仲有古仔㗎噃。係啊，仲有你各種各樣嘅教堂啊，清真寺啊，道教寺啊，佛教嘅乜嘢啊，融合埋一齊喎。係啊，各種文化咧，好似交織嗰種感覺。因為去到我哋嗰邊，哇，全部都係鬼佬。係啊。搞到覺得好似我哋仲係外地人咁啊。係啊。竹溪啊，喺度。係啦，呢度就係大名鼎鼎嘅竹溪啦。嗱，呢個竹溪啊，怪唔得呢邊咁旺啦。咁我知邊度啦。嗱，竹溪行入嚟就係啦。嚟到呢度我哋認得到路啦。而家認得到路啦。認得到啦。竹溪啦。啱先就叫我哋行村入邊一度。咁我哋又翻嚟大路呢度就認得晒啦嚇。咁啊先頭咧，大家都見到㗎啦，嗬。譬如話你一個司機做工4000啊、5000、6000啊，咁啊住多一個人啦，我淨係講住400零蚊，加埋電費，俾夠你600啦。部車啊！係啊，咁啊600蚊，然之後平時食嘅大家都見到咩價位㗎啦，食個早餐10蚊食到飽晒咯。咁你話如果自己煮仲平？你話6000蚊能唔能夠有錢剩啊？絕對有。係啊，而且唔調唔到，實有錢剩。星期6日啦，出下去好似食下飯啊，整個大排檔啊咁樣咯。即係你仲可以咁樣，就唔係話喂我冇得出去食飯嗰種。係啊，冇社交嘅，唔係嘅。嗰種淨係喺屋企啊嗰種。咁啊，每個人啊，只要願意去做，都係有機會嘅。咁啊係咯，係咪？再唔識開車咪搬貨啦，少千蚊啫嘛，咁啊時間長啲啦。但係都係有錢剩。做滴滴嗰啲可能唔止先噶嘛，10蚊噶嘛嗰啲。係啊，醒目啲嘅。開車啊或者乜嘢又勤力啲嗰啲咧。
啦，最主要就係嗰個住嘅成本比較低。係住成本低。喺廣州都係住嘅成本比較低啊嘛。如果你住使3幾千蚊啦，咁啊收5、6千咁啊唔夠你好多啦。地方譬如有好多我睇好似歐洲嗰啲，哇！佢話攞就攞2000歐啦。使啊使800唔歐。係啊，係啊，住都話800、1000咁樣，即係居住啊，1000歐、800歐，咁咪冇咗一半咯，就係咁咯。咁你工資咪變到冇咗一半咯，咁你仲剩翻嘅你就即係冇錢剩㗎會。咁啊，即係只能夠你話喂歐洲咁樣嗰啲都，唉，你攞翻嚟使。歐洲難啲喎。歐洲難啲喎。難啲喎。花地大道。係。呢度就好認得啦條路。先頭真係唔識嘅，去到邊度都未知啊。大路。呢度認得。靠導航嘅啫嘛。你睇下我哋其實嗰度我哋晚黑去過嘅有一次。去過嘅。就係靠導航咯。芳村有個好處就係停車唔使錢。我都意外點解唔使錢。嗱，一陣間充個電咁又唔使錢。係啦，但係唔使充咯。嗱，大家再睇下左邊啦嚇。巴士都變晒細車。上一集咪同大家講過話，而家多咗好多啲小巴，就真係小巴啦。前邊嗰啲係大巴，坐巴士人少啊，全部變晒呢種靈活啲嘛。係靈活啲咯。係啊，而且咧，即係一來坐嘅人少啦，二來啊呢啲又平啦，買部車。又可能係嗰種。用又平啦，又唔會阻住條路啦。好多，有地鐵啊嘛，一日多咗，又即係佢嘅責任就係接駁咯，電雞同地鐵咯，就唔似係先頭嗰啲207咁。因為有部分人咧真係連電雞都未食開㗎。咁你即係冇電雞嘅，咁咪坐一啲阿婆啊，佢都仲好中意坐公交㗎。長者點開電雞咧？70歲阿伯咁。哇！一嚟到市場門口就塞車，都正常㗎啦。哇！點解咁塞車㗎？唔知喎，多人嚟西朗買餸咯。唔係啊嘛。巴士太多啦，太大部啦，你知道未？平時都冇咁塞㗎。你睇下我眼見佢4部巴士，咁佢要埋站㗎嘛，佢唔係淨係行㗎嘛。我覺得佢可以擴成4車道。4車道係嘛？可以買餸要咩㗎？阿 Sir 拖電雞啊，塞住咗半條車道啊！怪唔得啦。係要係時候。有啲係僵屍車嚟㗎，成日放喺度，又冇牌嗰啲電雞而家要執晒。呢個叫買餸站啊，老婆。有道理啊！其實好多人咧拉部車仔過嚟咧，你都住喺附近嘅咧，好似我哋咁樣。唔多㗎。都會過嚟買㗎嘛。嗰個皇帝金啊嘛。係咯，1蚊1斤。哇！新上市嘅砂糖雞係3蚊半。買啲啊，呢啲好啊，試食添。一有平嘢，個個就喺度買，梗係啦，咁先係精明嘅消費者啊嘛。而家係啱啱過咗10點啦，我架車係充緊電，我哋卒之都係嚟咗西朗市場，都係西朗市場好。買過咩？呢度1蚊。箱仲有啊。哎呦，係啊，話題啊又攞嚟講，我最中意係咁嘅咧。之前咧日本嗰集影片咧講物價出咗之後咧，有好多觀眾有好多自己唔同嘅諗法。乜水果梗係內地平一黐嘅咩嚇？你睇最平嗰個1蚊1斤都冇賣，佢唔係爛嘅，仲要人哋。係啊，佢係擺冇咁企理。係啊，嗱，呢啲橙咁巨，一個2蚊1斤。係啊。砂糖桔啊！即係天氣涼咗之後咧，啲桔就平啊，全部都係桔啊，任你揀。呢個仲誇張，5蚊3斤。不過呢啲唔係細砂糖桔嚟嘅。仲有江西橙。呢啲咧就係我哋先頭睇嗰個幸福感嘅體驗啊！你物價平，你有得揀。幾千蚊啫，咁你起碼夠使啊！夠使，好似之前睇過一個報道，我唔好同外邊比啦，淨係同內地比。有個人啊，咁啊喺深圳做工，咁啊都翻咗老家啦啊，唔喺深圳做啦。咁啊翻到去咧，佢話死啊！咁嘅收入點夠賺啊？少咗一個零喎，佢話即係佢係拍片嘅啫嚇，佢唔係事實嚟嘅。跟住
跟住個老細講，呢度又唔會要你加班，又雙休，又冇工作壓力，咁你係咪好抵先？跟住嗰個人諗咗諗又好似係喎。咁啊，事實講明咧，其實就係、即使係內地都好啊，大城市可能揾錢就容易，譬如深圳啦嚇，但係咧使錢又多喎。咁但係廣州就係外嘅嚇，喺咁多大城市裏邊咧，北京、上海、廣州、深圳，我哋會稱之為北上廣深啊。廣州物價係好低嘅。哇！呢個橙大到啊！喺深圳咧，我唯一見嗰種水果咧係平過喺廣州，就係嗰個上次嗰個芒果。話嗰個真係誇張，都唔知點解，就係為數不多我能夠記得起嘅嚇。批發市場啊，都一陣間先買咧，又搞到又想去買嗰個芒果添啊！3蚊半，3蚊半已經係貴嗰種，有啲再平啲。深圳喎嚇，不過可惜個芒果啲嘢唔食得太多。近期嚟西朗市場咧，啲時間都唔係好似以往咁下午嚟啊！原來朝頭早都咁旺嘅。早幾日我喺順德嘅時候，聽嗰啲阿姨講啊，梗係都係去翻西朗買好啦。咁真係旺過上次嗰個市場。明碼標價好緊要，係，即係佢規範啊呢度。係，冇錯。上次我去嗰個市場都唔係好明碼標價。先嗰度都唔標價啦。嗯。標價我買。唔買嘅。假喎。嗯。山東蘿蔔啊，呢啲靚啊，幾肥，蚊半，仲有大節瓜，好大碌嘅，2蚊半，貴咗好多啦。有木瓜啦已經，木瓜煲湯好飲啊，1蚊8，因為本地木瓜，因為南沙有木瓜噶嘛。同埋隔離仲有外省嚟嘅淮山，我哋會叫做潤下啊嘛，而家乾燥啊，你啊批嚟食又得，煲湯又得，甜好多㗎。嗱都甜啊，佢有啲糖膠滲咗出嚟嘅。再唔識就跟住啲靚女買咪得咯，靚女買嗰隻就啱嘅。唔買咩？佢有啲細啲嘅，即係之後嗰個太大啦，係嘛？唔係太大，佢係分兩。1蚊8呢個係。買菜你啊，收菜啦，女女，過你生啊！平咗啊，2蚊半西洋菜，本地平啊4蚊。外省嚟嘅，我哋買咗。可能平翻晒啦啲菜價，好似呢一種咁，唔係最靚嘅，最靚4蚊我見到，呢個係2蚊。多人嚟買，怪唔得嗰啲阿姨都係會話嚟西朗市場啦，甚至乎我見到有好多本地外地嘅博主咧嚟到廣州咧，都會攞西朗市場作為一個素材嚟㗎嚇。順德有3洲市場，廣州應該就係西朗市場。啲菜心幾靚，2蚊半，你睇下有冇白點就得㗎啦。咁同埋咧，有人咧就會話開咗花冇咁好，其實我又覺得唔係嘅噃。細個食嗰啲都係有花㗎啦，咪摘咗佢咪得咯。決定今晚食蟹大閘蟹，想食好耐嘅咧，10蚊一隻呢啲係嘛10蚊一隻。10蚊一隻。係咪10蚊啊？喺度？係10蚊一隻。10蚊一隻，後邊嗰啲係20。有高就得啦嚇。係3隻夠啦嚇。食大閘蟹呢邊仲有蝦啦，都係好平喺呢邊，選擇又多。瀨尿蝦啊、3點蟹啊都有。係上一排啊，翻風嘅物價高咗。花蟹30咋。翻風啊，物價高啊，啲人怨聲載道。係啊，蘋果細隻嘅3蚊半，終於俾佢揾到啦！佢又揾咗好耐就揾呢個。上次嗰個就好啊，3蚊半差唔多啦，同上次我買3蚊8，2蚊半。嗱，大家買蘋果咧就買呢啲係雲南嚟㗎，雲南啊，雲南種花蘋果都好正嘅。咁同埋呢啲摸上去個手咧，佢唔係好多辣㗎，即係有但唔多咯。然之後咧，如果你係咁樣中間切開佢咧，係會有朵花嘅，見到。咁啊，食起身咧係好甜，一啲咁多酸味都冇嘅。係要大細隻先炒蘋果。係啊，千祈唔好買大，要買細。大隻嗰啲唔係炒蘋果嚟嘅。就唔係唔知啦，總之就冇咁好食咯。咧我去順德買咗之後，翻到去咧，我唔敢買好多啊。翻到去咧，佢就話真係好食，
為佢係好中意食蘋果，我冇佢咁中意食。即係以前牙唔好啊，爛牙多，而家崩鬼晒啊咁啊食蘋果就食得到啦。然之後唔夠喉，上次意猶未盡，一路都想揾，翻嚟西朗市場又揾到，仲要平咗3毫子添。買啲煲湯啊！咁咪走得㗎啦。個通菜都有啦，就係呢種唔係水通啊，我哋會稱之為啊，係嘛？應該冇講錯啦嚇。3蚊半，新啲嘅西洋菜，冇咁粗。想買番茄，哇，好貴，7蚊，6蚊8。嗰個仲要冇嗰個定嘅。冇晒定㗎啫，而家唔係食番茄啊，係啊，食荷蘭豆啊，本菜地。心。哇，13蚊啊！係食本地菜就平啦嚇，荷蘭豆13蚊，乾水嘅荷蘭豆唔使買好多嘅，買少少就得㗎啦。但係13，呢個仲誇張添，生菜3蚊2斤啊！仲有枸杞葉3蚊半搣埋嘅，呢個係清熱好啊。豆苗啊，豬雜、豆苗呢啲荷蘭豆苗。健康啊，荷蘭豆苗。隔離呢個係唔記得咗。又到賣肉嘅時候啦，老細呢度係賣雪藏魚嘅，三文魚頭我見到有。以前我哋好中意喺度買嗰啲九肚魚啊，嗰啲多春魚啊，而家少咗啊！老細呢度賣緊嘅咧係蝦、海蝦啊，靚女執緊呢啲海蝦就係咁嘅咧，雪過嘅。喺內地咧，其實呢啲就唔會太平啊，多春魚21蚊啊，今次唔買啦。內地就平啦，呢度算貴嘅2蚊，1.5蚊我都買過。不過呢啲係靚仔啲，又見到靚砂糖桔，你都買咗咁多啦，算咧。頭先嗰隻，嗰個唔係嚟，呢啲先係正宗嘅。細隻嗰啲真係正。係細隻噶嘛，細隻噶嘛。仲有一座山咁嘅碌柚，沙田柚。哇！呢個係咩果啊？雞蛋果啊，15蚊1斤，咁有趣喎個樣。仲有呢個又嚟啦，呢個要越好遠啊！喺朝鮮運過嚟㗎，草莓一盒盒咁嘅幾企理，呢個就平啲啦。咩20啊都要？20啊，但係同嗰個比爭好遠喎，嗰個55喎。上年係5蚊1斤嘅。你同我咁講嘅，係咪先？4戶砂糖桔啊嘛。又到買豬肉嘅時候啦，哇，好鬼旺喎，咩部位都有啦。我哋近期冇烤肉啊，係啊，因為冇肉啊嘛，就要買啲肉先有得烤啊。同埋咧，我阿爸阿媽下星期翻嚟唔烤肉㗎啦。嗱，呢個咪豬頸肉咯。係啊，嗱，呢個有幾多隻？係。你烤唔烤啊？知都係忍唔住手。知都係買咗豬頸肉，翻去炒餸食都好啊！老婆話先頭啊，我見到個阿姨啊買100幾蚊啊，104蚊啊，咁啊喺外邊唔買啊，嚟呢度買咯，寧願啊坐地鐵慢慢拉都好過啊，個價錢真係爭好遠，而且咧價錢係一回事啊，到自然緊要啦，靚唔靚啊，係啊，品質啊，因為外邊咧真係冇咁嘅品質，冇辦法啦，全部都係肉檔。以前啊，西朗市場最熱鬧就係朝頭早啊，而家真係好火爆啊！我哋再買啲餃子就走啦。今朝嗰度食唔到，就喺呢度食噶啦。呢檔前面嗰檔都好食啊！前邊嗰檔係好食，呢檔都好食。呢個未食過。嗰度平嘅真係先頭嗰度平啊，先頭嗰度平得好離譜啊！好先頭我哋食粉嗰度咯，太離譜啦，仲平過西朗市場，可以講係全市最平啊嘛！嚟買餃子。16蚊8一斤，30蚊啊送個麵咁啊！我哋通常都會買2斤啊，醬卜卜幾靚啲餃子，紫菜啦，係我哋嘅戰利品。首先呢度嘅豬肉先啦，不如
咁呢度咧係買咗豬頸肉啊，呢度豬頸肉，咁啊仲有豬骨，個豬肉咧使咗36蚊，靚，好新鮮。仲有西洋菜，西洋菜呢個阿姨老闆娘咧好有趣嘅，你話3蚊就3蚊，唔會稱出嚟3蚊3啦，咁冇嘅，佢係寧願自己執翻起啲3蚊呢度呢一袋西洋菜咁多啊。咁啊，一家3口一餐綽綽有餘嘅西洋菜煮起身會少咗噶嘛。哦，仲有呢個就一袋5蚊，一袋6蚊，但係邊袋5蚊，邊袋6蚊我唔記得咗啦。你睇下呢啲咁大一個，係咯，咁樣哇咁大一個，大過我隻手。係嗱，江西橙嚟。2蚊一個，唔係2蚊一斤。2蚊一斤。係啊。呢度好似係6蚊啊嘛。冇1斤咯。呢度係5蚊定6蚊啊？差唔多1斤嘅。哦。咁啊，仲有嗱餃子，呢度咧就咁嘅，餃子咧就唔會話拎翻起一隻咁嘅。砂糖吉嚟啊！呢度咧38蚊啊，仲送個麵啊喂。呢啲係砂糖咩啊？係喎，再睇多一次，真砂糖吉。係嗱細個㗎嘛。係砂糖吉一定係細個呢種，即係砂糖吉。一粒咁㗎嘛，呢度一粒粒㗎嘛。冇錯冇錯。好新鮮啊！冇錯。咁啊，再嚟啊，仲有3隻蟹啦，呢啲啊翻去咧就要攞水養住佢。少少水滲住嘅，咁啊10蚊一隻。另外仲有不得不提就係炒蘋果。你冇睇佢醜啊，真係。一定係要醜㗎。佢呢啲咁醜咧，好甜㗎，又甜又好食㗎。即係佢係雖然醜樣，特別要買一啲花咁樣嘅，好甜咧，黐立立嘅嗱。嗱，好似蛇果嗰啲咁靚咧，就唔同食法㗎啦。蛇果粉啊，呢隻係爽脆甜㗎，同埋有果味啊，我好中意食呢啲。冇錯。咁啊，再嚟咧，最後就仲有呢個啦。呢個買咗幾錢我都唔記得咗咯。呢個係2個半一斤。2個半一斤，買咗唔知2蚊到咩咁㗎？呢幾啲菜上一排已經食過啦，喺屋企攞嚟炒牛肉啊！哇，好食到咩咁啊！係啦，一定要冇白心。阿姨咧係揾隻手指甲嚟摘嘅啫，你睇下呢啲咁樣嚟摘嘅，所以唔齊㗎佢。佢唔係揾把刀嚟界㗎，一波一波摘㗎呢啲。另外咧，仲要個葉啊，一定好似啲柳葉咁㗎，咁就靚啦。嗱，你睇下搣俾你睇下啦，你啊！哇，脆卜卜，脆卜卜嘅入邊，又冇白心㗎，仲好食過寧夏菜心啊！而家呢隻菜本地好過。係啊，好靚啊，好甜啊！你如果見到買本地。嗱，我哋又買咗咁多嘢啦，使咗100蚊到啦，大概呢個30幾，蟹30幾，豬肉30幾，其他10蚊8蚊10蚊8蚊，100蚊出頭啦。100蚊多啲咯。咁但係你就可以食到好多餐啊！蟹喎嚇。買咗成2斤幾餃子喎。係啊，仲喺度孭緊鋪添。係啊，嗱你睇呢啲，佢仲要送埋一個麵喎，仲要送埋呢啲啦。呢度幾日早餐都夠食。嗱，你仲要送埋呢啲，唉，個麵都好食啊呢度。呢檔咧就依度咧就輪候得比較快，呢一檔。我哋去到嗰度啊，都見到有餃子檔啦，冇賣點解？因為嗰啲冇乜人買啊。咁啊，梗係揾啲貨轉得快嗰啲鋪頭先好噶嘛，即係西貢市場咯。睇住佢包噶嘛。仲有木瓜喎，喂。木瓜。過百一斤。係啦，呢個買咗幾錢啊？2個幾咯個木瓜。2蚊8定幾多錢咁嘅？買咗2個幾咯嗱。係啊。屌嗱！睇住佢有嗰啲膠咁樣流出嚟，好甜㗎呢啲。你諗住煲湯定係切嚟食啊？煲湯又得，煮糖水又得。木瓜糖水。木瓜糖水好潤㗎。係啊，講翻先頭，我哋喺個公園嗰度講啊，廣州係咪一個幸福感最強城市？我唔夠膽講啊，但係幸福感強呢個係真嘅。係啊，俾你感覺㗎嘛，啲物價。咁好嘅物價。咁如果你話中意行大商場，中意高端嘅買 LV 啊，咁又有㗎噃，係嘛？好似天河嗰個中軸線，喂，全世界冇邊個咁靚，我可以咁講，真係嗰條中軸線嘅設計。紐約咯。有冇咁靚中軸線啊？應該有嘅，紐約係。即係佢係中軸線嘅設計啊嘛，再加個廣州塔，其實嗰個設計好，即係可能都即係好新穎嘅啦都。冇錯。咁我哋係充完電，亦都係時候翻屋企啦。但係咧，我哋係決定今晚食嘅。今晚食嗰陣咧，再開俾大家睇。不過你10蚊雞都唔會衰得去邊㗎啦，係咪？翻去啦。後生攞架車停住個電車充電樁啊！一家大成班朋友成班朋友嚟西朗市場，可能去燒烤賣三文魚，又三文魚，又嗰啲肉啊，可能燒烤咧。咁但係點解佢停咗喺充電位嘅咧？唔知啊。佢係電車嚟㗎嘛。佢唔係電車嚟呢度。好，我哋揸車翻屋企啦。今日啲天氣不是太好啊，冇萬里無雲嗰種感覺。冬
天係咁嘅，最衰係北方嗰啲塵啊，係嗰啲灰塵，都聽講話唔一定北方係外蒙古非洲啊，聽講話仲係咁啊，唔知啊。非洲定外蒙古喎，唉，年年都係㗎外蒙古嗰邊啊。同埋今日已經算好啊，已經唔算最差嗰日㗎啦。你上海睇下仲誇張，係嘛200幾呢個站。係好多叔叔阿姨拉住架車仔嚟買啊，如果淨係附近嗰啲村民啊，都唔夠養個市場啦。養唔起咁大嘅市場啊。係，但係就係地鐵咯，方便啊嘛。係啊，買餸站嚟嗰個。又嚟到晚餐時間。豬骨西人菜。哦，呢啲就係今朝買嗰啲啦，係嘛？有少少粉乾掉埋。就個紅蘿蔔唔係今朝買。喺撲撲買嘅。哦。整。嗱，佢西洋菜煮埋就係咁樣樣噶啦。好少㗎咋，1斤半煮起買1斤半，所以啊，你唔好諗住誒多啊，其實唔多嘅。係西洋菜唔會多嘅，1斤半3個人差唔多噶啦。唔夠食先，我覺得，真係唔夠食。都仲有啲豬骨，今朝買啲豬骨幾錢啊？10零蚊啫喎。係咯，10蚊到啦個豬骨。13啊，唔記得。唔記得啦，因為同埋豬頸肉一齊計錢噶嘛。加啲紅蘿蔔，加啲粉角。係啊。咁啊攞嚿冰糖，咁啊好好飲㗎啦。係夜晚就唔食澱粉㗎啦，盡量。冇澱粉食㗎啦，呢啲就係澱粉嚟㗎啦嘛。係啲果都係。啲果都係㗎。反正一人一大兜。好，飲住先，夠啦。至於啲蟹就係咁樣嘅，咁佢其實仲生㗎喎，係嘛？睇下生唔生，因為都已經都一段時間。嚇！咪即係你1日㗎啦嘛。你要放開佢俾佢走嚟走去㗎嘛。都應該生嘅。生。只冇咁醒目啫嘛。生啊！因為唔生會甩晒㗎啦嘛。又仲攣緊啊個頭，嗰隻眼仲識喐嘅。睇下底下嗰隻啫就。都喐啊！全部都喐嘅。得。嗱，喐啦，瞓醒覺。呢啲就係我哋廣州人嘅晚餐啦，呢啲就係我哋嘅幸福感啊！咁翻到嚟有啖湯飲啊，咁啊正啦嘛！哇！呢嚿豬骨煮到咁腍。冇落鹽嘅佢。至於個果咧，就靚過我上次買嗰啲。我上次買嗰啲唔多掂嘅，同埋啲果咧係好難切嘅。骨咧就呢啲好食啊，同埋一定係西洋菜。呢啲菜冬天先至有得食嘅。一到冬天我哋就狂食西洋菜㗎啦。到食蟹嘅時間啦。10蚊一隻啫喎。係啊。係啊。哇！好熱。睇住啊，好熱嘅。佢就都睇到都好多油啊，滴出嚟，蒸到。佢係呢啲好邋遢嘅。咁即係佢專門走去食嗰啲污糟嘢啦。即係可能喺個魚塘嗰度養啊。可能係啩。都可以啊嚇。可以。可以。我搣開佢先。搣開個攤凍下，呢隻搣唔搣埋佢？搣。剝埋晒啦！呢隻靚啲喎。呢隻靚啲係嘛？係啊。呢隻靚啲。哇！呢隻靚過先頭嗰隻啊！係啊，食蟹係要北方已經咁樣先至食得㗎，北方唔凍係唔食得㗎。就啲蟹就未得㗎。而家啲蟹就 OK 啦，呢個時季啦，12月啦已經。漏油啊！好，咁我都開始食啦。大家記住啊，10蚊一隻咋。